你個衰婆啊，羅有蘭，你同我出嚟啊！你究竟做咗啲咩好事啊？而家全部俾個仔寫喺作文裏邊啊！我唔睇篇作文，我都唔知你瞞咗我幾耐時間。今次真係家醜傳千里啊！係啊，你噏乜春啊？咩家醜啊？梗係個死肥仔亂寫噶啦！我今次寫作文咧好認真噶，冇錯別字噶喎。睇嚟我唔讀出嚟，你個衰婆都唔肯認噶啦！我讀俾你聽啦。我的媽媽係一個花枝招展嘅人。可憐我嘅爸爸夜以繼日咁去工作去揾錢，提供化妝品俾呢個敗家嘅女人。哎呀，我以為佢寫咩添？佢寫我敗家啫嘛。你聽下佢後邊佢寫咩啦？我希望我老豆快啲出差，因為老豆一出差，媽咪就會帶個 uncle 翻嚟。呢個 uncle 唔單止生得比老豆青靚白淨，仲要比老豆高大添，仲好大方。關鍵呢一個 uncle 每一次嚟到都會俾我300-400蚊，叫我去村口嘅小賣部買嘢食，啲錢唔使晒，都唔俾我翻嚟添。你而家聽到未啊，衰婆？仲唔肯認係嘛？個仔而家寫到咁詳細啊！你而家跳落珠江河都洗唔清啊！枉我為咗頭家頻頻撲撲揾錢啊！你咁對我？哎呀，佢亂寫㗎，你咪鬼信佢啊！呢個死肥仔想靠害我啊！你出聲啦，死肥仔！你究竟想點㗎？你咁寫都有㗎？你老實講啊！你再唔講咧，我哋屋企你家破人亡㗎啦！話俾你聽啊！你講啦，仔。我講啦，篇作文咧我係抄隔離屋蕉皮嘅，唔係我寫㗎，我抄㗎。哇，使唔使咁？抄篇作文啫，家破人亡，我下次都係唔抄啦。爭啲俾呢篇作文搞到家變啊，仔！我爭啲冤枉咗你媽咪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冇睇小篇作文嘅威力啦！你而家最好翻學校同老師講清楚啊，係抄㗎，唔係咧班老師唔知點睇你媽咪㗎。你簡直就係造謠啊！你而家造謠啊！冇用㗎，老豆太遲啦，篇作文咧全校廣播咗啦。call 鬧嘢，今次俾你累死啊！老婆啊，同我攞個雞毛掃過嚟，俾啲教訓你都唔得，真係以為你喺作文度可以為所欲為啊？咪係寫到你老豆冇大浪咁啊！喂，我點知抄個作文影響咁大喎？下次唔抄係啦。